榮獲提名最佳化妝造型包括唐本豐、許偉賢、魔法森林、劇場空間。梁子慧、卓子飛、岳之華、偽君子劇團。呢啲就係迷失喺森林深處獵人嘅叫聲。與地擺舞，變肉身是正在作夢，大膽聽吞捏我們。賴妙智、粵超、中英劇團。蘇善儀、花樣苗芽，中英劇團。有命啊，細細步大恐怖，冇命啦，好細細太可畏，快活啊，細細店鋪經變大。好，我哋而家麻煩梁子慧阿 J 幫我哋揭曉同埋頒獎。好，第33屆香港舞台劇獎最佳化妝造型。係我同阿 Jen 啦，恭喜晒！好啦，我哋開心，終於都出現嘅左手交右手嘅情況啦。好，恭喜晒！好，兩位都講下得獎感受啊！多謝多謝多謝各位。多謝投票嘅評審，多謝偽君子，多謝大欣、小紅、岳之華所有演員，所有一路以嚟揾我做嘢嘅朋友，多謝你哋，多謝10幾年前帶我入行嘅 Joyce Ma， 成日幫我手嘅 Winnie、Vanessa、阿於、阿 Man， 係仲有最後多謝我男朋友啦，佢成日俾我點，佢今日俾我點咗成日啦 ，thank you。